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Join 得頻道。咁今次咧會為大家介紹一下最近東涌好 hit 嘅呢個櫻花林啦，同埋會帶大家睇下東涌新開嘅海濱長廊。上到天橋之後咧，望翻過去咧，就已經係纜車站啦。我哋沿住呢度行落去，我哋行呢個方向。好，落去先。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啦。而家行緊過嚟嗰啲咧，我相信大部分都係睇完櫻花啦。因為呢條路平時冇乜人行嘅。我繼續行啦。行到呢個位置啦，呢個赤鱲角南路邊直行咧？右手邊就已經係纜車啦，沿住呢條路行咧，喺右手邊就會見到櫻花噶啦。我哋繼續行多3分鐘，行緊嘅時間又可以側邊睇下風景啦，或者望下上面睇下纜車啦。今日個天氣都比較朦。今日就係立春，啦，即係初一15，今日就係15啦。好，繼續行先，哇！幾多人？翻嚟應該真係睇完櫻花嘅。行到咧呢個位置啦，遠遠都見到粉紅色啦，一堆粉紅色嘅花。其實咧，你望翻，可能大家第一眼就望到呢一個位置。其實嗰度先係最多啊！嗱，呢啲櫻花咧，我記得上年咧嚟過咧，我就啱啱送花尾啊，即係得翻啲殘花敗柳，即係你錯過咗個時間咧，就睇唔到啦。嗱，呢幾棵咧靚到咧，我覺得好似假嘅，用啲膠花咁樣，好似唔係好真實咁樣。即係其實咧，商場嗰啲膠花其實都好真喎，嚟講，我覺得。即係而家望翻咧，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係啊，好多人影相喺度，我欣賞下先。我哋過嚟呢邊。即刻俾人揪。嗰個點解唔過啊？好啊！咁咧，我哋咧就行咗過嚟對面啦，終於都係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望下啦，呢度啲櫻花群啊。不過咧，如果可以入埋去櫻花裏邊影就好啦。呢個即係始終好似有啲距離啊。呢個位咧係啦，呢個位有啲距離。同埋呢個位又好似好特別咯，你有冇諗過？即係點解即係唔會喺公園裏邊起整一堆嘅櫻花咧咁樣？因為呢度喺個迴旋處嗰度，啲人就肯定會嚟睇㗎啦。但佢又冇得，即係好似日本咁啦，有個地方坐喺度野餐啊咁樣，梗係 perfect 啦。但係佢呢個位又封死咗咁樣，有啲係好嘅，有嘢睇又好嘅，不過有啲美中不足啫，係啊。咁都好難得，就係香港可以睇到櫻花嘅。大家可以過嚟啦，過去嗰邊行下先，過去睇下先。呢邊咧，呢邊就係嗰個纜車，咁大家可以坐喺呢度咯。其實附近嘅環境唔係話特別靚咯，係啊。咁但係要睇嘅時間好短啊，可能真係個零禮拜到嘅啫。
真係好多人。想機會啦，你入鏡，你近少少入鏡，放喺後邊。睇下幾多人，人嚟嘅呢啲。好啦，因為攞個手機影嘅。蜂鳥啊！哇，勁多蜂鳥？蜂鳥嚟咩嗰啲？咁大隻仲係蜂鳥？啊，蜂鳥唔係好細隻嘅咩？唔係蝴蝶嚟㗎嗰啲。誒？海蜜嘅唔係蜂鳥係咩啊？我唔識講，我見過蜂鳥好細隻，咁大隻都係，好開心我見到啲雀仔喺嗰度跳嚟跳去咁樣喺度。花叢裏邊，好，繼續行入去睇下先，幾靚咯！啲雀仔好似好開心咁樣。好嘢，我想睇下啫。好多人都喺度影。行過去先。呢度咁多棵啦，最紅咧係呢一棵，呢一棵最紅啊！呢一棵最紅，呢棵咧我哋冇校色啊，本身就咁影啊，都已經好深色啊！你睇下個分別 ，zoom 近過去望下嗱，跟住佢原色嚟喎呢隻，堅深色喎呢隻，呢一棵點樣？咁大家認得啦，原來呢一棵有名嘅喎。佢叫 T853喎，T853啊！大家認得 T853係好深色啊！呢個啊，係啦，呢個位好近喎，真係。真係掂到嘅喎，真係。好啦，下邊就係櫻花區啦。再近少少影多張先。近啊呢個，感覺上啊最近啊呢個位。好，繼續上去。喂，咁遠啊喂！好，繼續行。哇，仲有喎嗰邊，一路行，嗰度仲有一行，嗰邊喎。哇，呢度望機場喎呢度。好，繼續行。呢度都呢個行平路幾過癮喎，但係上到山行平路，感覺怪怪地咁樣。好，呢邊又可以望翻過去。東涌邊係邊度啊？你望翻東涌北啦，呢度。繼續行。終於嚟到呢個艇嘅頂啊！望下呢個景色先。
度可以睇飛機升降嘅就係一樓。頭頂啊好似有架飛機。係呢個係咁嘅。我哋由碼頭，而家咧嗰個海濱長廊終於通咗啦！今日係2月5號啊，但我唔知幾時通嘅，不過今日咧我就知道佢通咗啦。可能上1-2個禮拜通咗都唔出奇啦，已經係。可能真係通咗喎，因為嗰次上14號嗰次咪邀請我表演嘅，可能係1月咯，可能1月通咗㗎啦已經。我懷疑啊，即係點解咧？因為咧喺1月嘅時候，我接到佢哋嘅邀請話係做表演，咁梗係通咗先表演㗎啦。我估14、15號表演嗰陣時嘅就應該開通啦。好，東涌海濱啊，或者咁舊嘅個樣啊，咦？可唔可以？有冇第二個款啊？喂，好有歷史嘅痕跡喎，點解嘅？佢已經好似甩咗咁樣喎，呢個咩料啊？個 F 同個 T 係甩咗咯，你睇下個 F 同個 T 化學。好，嚟睇多次先，東涌海濱長廊。上晝8點到呢個下晝10點鐘啊！咁呢度咧，如果真係過嚟咧，有呢個咩啊37M 同埋呢個啲巴士啊，呢個我都唔記得有邊幾架車過嚟添。37M， 跟住咧，我行過去睇下先。我第一次行落呢條路，反而冇做嗰啲佈置喎。呢度係嘛？之前有啲紅色燈喎，少咗。上次中秋整得好靚嘅。啱元宵佢冇乜點佈置，呢度係一啲雨水花園，唔係好吸引。我諗整水喎嗰啲啦，呢度係嘛？整翻啲噴水池嗰啲好啊。喂，好 hea 喎呢度，其實咩都可以加雨水啦咁講。係咪先？即係你求其一個花園，你實有雨水㗎。飲水機啦，係嘛？飲水機。自備水樽啊！哇！好驚我覺得呢啲樹。唉，俾你又驚。咩？我唔會針咯，你會唔會針啊？口乾咪針咯。我而家都口乾。你冇樽㗎嘛？東涌海濱。所以我推算到佢應該14、15號開。咁行過嚟就哇近好多。係咯，哇咁啊，喂，因為原本之前要行出邊㗎，好鬼麻煩㗎，一開啫嘛好咯。啊呢度咁樣行就幾暢通，條路幾闊，即係夜晚過嚟跑步都開心啲啦，起碼有條路俾你跑下嘛。終於有翻個海濱長廊，真係感動啊！即係起碼接得到嗰個位啊，即係碼頭嗰個位。
有啲地方行下唔悶咧。裝飾就可以再有誠意啲嘅。冇跳過。繼續行下先。呢個就咁行過去咯，跟住就去翻之前未通嗰個位咯。我爹哋咧，嗱，媽媽。係啊，呢兩個窿啊嘛，係嘛？遲啊，擺嘢飲。呢啲啊整得咁細緻嘅又會，不過其實我哋諗多咗咋。喂，呢度有花喎。咩料啊？呢度？幾棵定咁散收收。哇，係形象不良咁喺度睇完頭先嗰啲就，係咪真㗎？呢啲係咪㗎？真定假㗎？先係真喎呢啲。係咩？行錯路嗰係啊！真喎，都係真嘅喎呢啲。我哋以前咧東涌嗰間啊，即係啲小朋友咧急咧落學飲落水嗰邊樽啊，咁嗰度嗰裝安料啊，呢樣紙嚟真係幾得人驚。哦，應該唔係呢邊，佢話係嗰邊。呢啲咩？廣州鷹啊！幾棵，希望佢嚟緊可以發育嘅櫻花，呢棵都幾大抽喎。係啊。咁呢度又有個好處喎，即係雖然冇嗰邊咁大棵，但係可以近距離接觸啊！呢度都好嘅，都幾特別嘅。佢而家都係攞啲櫻花嚟做賣點㗎啦，同埋呢度整啲燈籠咧，夜晚應該會靚嘅，着咗燈之後。可以喺度。嗱，你背景係啲燈籠。突然之間睇咗咁多嘅櫻花啊！頭先咧就睇咗啦，一個新一個櫻花林啊，呢個喺呢個位啊，呢度一式有8支啊，8棵啦，8棵櫻花。咁希望佢嚟緊會快高長大啦嚇。咁跟住咧嚟緊呢邊啦，呢邊就較早前都開放咗嘅地方啦，呢度都好多人都嚟㗎啦，呢度都知㗎啦。咁最主要個賣點就係而家可以打通咗咯。咁夜晚應該呢度啲燈咧應該會着嘅，因為而家係元宵嘛，今日係嗰邊就都唔使特別講啦，嗰邊就係有個小草原啦，啲小朋友可以玩下咯，有啲凳坐下啦。跟住就如果最好可以通埋去，即係通埋去酒店嗰邊咧，就 very good 啦。跟住可以再穿過去，咁啊正啦。不過嚟緊好似真係可以咁樣直穿過去。好，今日介紹去到呢度先。有啲咩新嘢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